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Neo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講呢個收錄相機噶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咧喺呢啲收錄相機啱啱出嘅時候咧，有冇曾幾何時咧諗過買一部呢啲嘅機咧，去翻屋企玩下咧？嗱，話說咧，如果你而家打開咧 Insta360 嘅 app 咧，就喺個剪輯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嘅 effect。咁呢啲咧就係嗰啲個 AI effect 啦。咁 Insta360 咧就叫佢做 Shot Lab 嘅。咁啊，入邊咧啲 effect 咧真係多不勝數啊，真係花多眼亂嘅。咁有啲咧真係你諗都諗唔到咧，而家咧都可以喺 Insta360 上面去做到啦。嗱，今日呢條影片咧就諗住同大家睇下呢啲 effect 啦。咁但係咧因為實在太多 effect 啦，咁啊唔想嘥大家時間啦。咁我自己咧千揀萬揀咧就揀咗5個咧必學嘅 effect 咧，就喺今日呢條影片嗰度咧就會示範同埋教大家嘅。如果你同我一齊睇晒今日呢條影片咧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整到呢啲咁靚嘅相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咧即刻開始啦。第一個技巧咧就叫影分身，咁做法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咧圍住部360相機咧，每隔30度就做一個3至4秒嘅動作，如此類推做4個動作咧，你就可以得出呢一個效果噶啦。嗱，實際喺個 app 咧點樣操作咧？喺 Shot Lab 呢度揀影分身，咁 skip 晒啲教學啦，然之後咧喺相機嗰度揀翻自己條片啦。然後喺呢個細細嘅視窗裏邊咧揾翻你自己出嚟啦，然之後撳住自己，然後個 app 咧就會自動追蹤你個人嘅位置。呢度咧我哋撳生成影分身，咁佢自動咧就會將你分成4個人噶啦。咁個鏡頭嘅喐動咧就唔係我諗嘅咁啦。咁咧呢度我哋可以撳調整視角啦，去喺唔同嘅位置咧去揀翻自己想要嘅角度啦。然後你撳個加號咧，佢就會 mark 實咗個位噶啦。咁如此類推啦，譬如比較後嘅位置，我又 mark 另一個角度咧，你就可以咧由第一個角度咧一路 pan 個鏡頭咧，慢慢去第二個角度噶啦。技巧2，滑動變焦，亦即係 Dolly Zoom。揀定一件物件，然之後攞個 1X 影住佢啦，個人向後行。咁你行嘅時候咧，記住保持部機要平穩，同埋步速亦都要平均。咁你就可以做到好似希治閣電影嘅 Dolly Zoom 效果啦。app 嘅操作咧都好相似嘅，咁都係喺 Shot Lab 嗰度揀翻滑動變焦，然後揀翻自己條影片。喺呢個細細框框裏邊咧揾翻你件物件啦，喺呢度咧我就會係一棵樹啦，然之後咧就框住嗰棵樹嘅位置，然後撳剔好。咁一個希治閣嘅鏡頭咧就做好咗啦，咁成個過程咧係自動化嘅，好方便啦。咁同埋咧 Insta360 咧而家仲可以輸出高品質嘅影片啦，咁就唔似得以前啦。以前嘅基本上 Insta 影嘅片咧都唔放得大噶啦，咁啊最多咧都係放喺 IG 上面去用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可以輸出高品質嘅關係咧，我可以放佢喺 YouTube 啦，甚至乎放喺大電視上播咧都 OK 嘅。技巧3都係分身，不過係移動分身。呢個技巧咧非常之適合拍攝運動去用嘅。set 好360，然後拍攝一個動作，咁動作咧要大啲嘅，咁啊最好一個線性嘅運動啦，例如係一個跳躍，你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另外仲有分身合體嘅模式。app 嘅操作咧同頭先都差唔多嘅啫，其實類似嘅 effect 咧都唔係咩新鮮事噶啦。咁其實 After Effects 上面咧係做得到嘅，咁但係咧其實而家可以用 AI 去做咧，其實係兩碼子嘅事嚟噶。好似呢度啦，我又係撳住自己啦，咁佢就會追蹤你嘅位置，然後撳停止追蹤，再撳生成分身，個 app 咧就會自動幫你喺唔同嘅瞬間去整啲分身出嚟去做呢個 effect。咁其實咧係幫我哋 creator 咧慳到好多時間噶。呢度我嫌佢啲分身咧就太過疏啦，咁我就揀重新選擇，然後提高分身嘅密度啦，咁佢就會生成咧多啲嘅分身咧喺呢個跳躍裏邊噶啦。然後你只需要開分身合體咧，佢就會自動將你呢條片轉成分身合體嘅影片噶啦。技巧4 Night Painting 係360嘅 Night Painting 啊。好啦，咁我呢支燈咧就可以咧連接咗落我呢個手機嗰度啦，我就去教佢係啦唔同嘅燈光。大家如果想揾呢支燈咧，我已經放咗個資料咧喺 description 嗰度。將 Insta 轉成拍照模式，然之後揀手動，然後 ISO 咧就揀100 ISO， 快門嘅話咧就建議喺5秒，然後再設定一個3秒嘅計時器。
喺 Insta 嘅四周圍就揮動支燈啦，好似作法咁啦，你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通常睇攝影教學嘅片咧，一聽到 light paint 咧，就會覺得又係 light paint。但係咧，今日呢條片咧，想同大家講咧，360嘅 light paint 咧，同我哋平時見嘅 light paint 好唔同嘅。一幅 light paint 咧，喺一個360度嘅氛圍之下咧，成件事係震撼好多噶。如果你未玩過360嘅 light paint 咧，你絕對要試下啦，因為絕對咧係另一個層次噶。各位要留心啦，因為跟住落嚟我要 show 嘅呢個技巧，比而家呢個仲要震撼好多倍。第5個技巧咧叫做棉火花，咁英文咧又稱為 steel wood。steel wood 鋼絲棉其實大家日日都見到噶啦，正正咧就係你屋企用嚟省煲嗰嚿棉。大家唔好刪咗我條片，我而家仲係講緊攝影嘅。話說鋼絲棉咧其實有粗幼之分嘅，咁幼啲嘅鋼絲棉咧，當你用火燒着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產生一個好靚嘅火花效果。咁呢啲嘅鋼絲棉咧，其實可以用嚟攝影用嘅。咁喺外國咧，其實好多年前已經有人玩噶啦。你先預備一個發彈器，然後用條繩連接住佢，然後將啲鋼絲棉咧就放喺個發彈器裏邊。預備一套深色嘅長袖衫同埋長袖褲，保護自己。將 Insta 放喺一個安全而且空曠嘅地方啦。咁最好地下咧係沙地啦。然後小心咁樣點着啲鋼絲棉啦。然後快速咁樣旋轉呢個發彈器。嗱，曝光嘅 setting 咧同頭先一樣啦，都係5秒嘅。咁 ISO 咧就係100 ISO 嘅。咁同埋咧要揈到咁靚嘅話咧，你都要試幾次先得㗎。好似呢一度咧，我自己都試咗差唔多5次咧，先做到呢個效果嘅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咧都滿意我今日為大家準備嘅5個 Insta 360拍攝技巧啦。嗱，話說 Insta 360咧就做緊 Black Friday 優惠啦，咁啊做1個禮拜嘅優惠，咁就各樣嘅產品都有折扣嘅。咁咧我自己又揀咗 One X2 啦，咁就佢而家做緊一啲 bundle 嘅優惠啦。One X2 呢度咧之前就賣緊3398嘅，咁而家咧就平咗就3058啦。咁咧坦白講其實同街鋪差唔多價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有得揀咁梗係揀同官網去買啦。咁啊呢度有得加 care 各樣嘢啦，咁你唔加嘅話咧就只係呢個價錢嘅啫。其實第2代咧外形係靚仔啲，同埋佢嗰個手感亦都係好啲嘅，咁同埋佢有裸機防水啦，咁啊10米防水嘅外形咧大過上一代少少啦，同埋前面隻 mon 咧就變咗一隻彩色嘅 touch mon， 有咗呢隻 mon 仔咧就唔使成日駁部手機先睇到個 mon， 係方便咗嘅。因為防水嘅關係咧 SD 卡槽位亦都做咗喺裏面啦，同埋咧電池咧亦都見到加入咗防水嘅膠邊，電池咧明顯比上一代大啦，咁啊續航力會高啲。不過咧有個位真係要講一講啦，就係佢 Type C 咧呢個蓋咧，我只能夠用牙煙嚟形容咯。佢呢個可以拆嘅設計竟然係就咁用粒的去卡住就算啦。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唔見咗一粒再買過噶啦。咁我覺得咧 Insta360 喺呢度咧可以再做得好啲。另外我仲買咗個收納袋啦，咁啊裏邊可以裝到部機啦，同埋電池啦。咁仲有另一個咧覺得幾好嘅就係一個眼罩。咁就係一嚿好厚嘅矽膠去保護嗰2個好脆弱嘅鏡片啦，咁幾好用嘅。我上一條片咧就係講關於搭船出海玩啦，咁裏邊咧其實好多嘅 shot 咧都係用 One X2 所拍嘅，咁大家咧有時間可以去睇下啦。咁咧其實我自己事後睇翻啲 shot 咧，我就發現 One X2 咧嘅顏色咧係比起 One X 靚好多嘅，咁啊整體咧都會鮮豔好多啦。咁如果後期要再 tune 啲顏色咧，亦都會好好多嘅。所以對於呢部 One X2 咧，我由收到啦到而家咧用咗一段時間啦。
我整體嚟講係滿意噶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咧收睇我今日條影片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覺得我今日呢5個技巧咧，你係覺得有用嘅，你想支持下我嘅，請你幫我做3樣嘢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讚好我呢條影片啦，第二樣嘢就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第三樣嘢咧就記住打開鐘仔啦。咁我下次咧推出影片嘅時候咧，你都會第一時間睇得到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都差唔多啦，我係 Neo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